唉，卒之都係要揾師傅搞掂。唉，佢拆開咗佢，跟住咧，初咧就佢換咗粒電落去就唔得嘅，跟住咧佢就叫我擺低，咁佢咧就揾個風筒喺度吹入邊個肌肉咯，吹下個肌肉啊，成啊搞咗一輪咯。咁我食完飯翻去，咪叫我食完飯翻去，佢就搞掂咗咯喎。但係咧，而家今日應該星期二㗎嘛，咁呢個要教翻咯。我呢個都唔知點教嘅，試下先。要根據説明書就冇呢一隻大日曆逆跳星期盤嘅，但係星期日曆咧，佢就話如果 clockwise 應該係教到嗰個星期嘅嘛，試下得唔得先？clockwise 應該唔得啊！可能真係要純粹就靠支針咪咁喺度喐先得噶啦，係嗰啲 anti-clockwise。就係咯，anti-clockwise 就喐呢個啊嘛。clockwise 正路，佢普通嗰啲星期日曆咧，咁啊 clockwise 就跳到，但係呢個應該唔得。呢個可能要掹晒出嚟，靠行呢支針咯。行翻去星期二啊！哇，咁啊大鑊，有排行。唉，冇辦法啦，行重行啦。唉，咁啲水氣啊真係冇咗嘅。哦，呢個係12點。哦，係啦，星期1、2、3、4，星期四咯呢個。哦，即係咁行到去，行翻去星期二啦，真係要。哇！後邊有啲怪倒影，粉紅色嘅唔知咩嚟。唉，今次係拎咗去大角咀嗰個師傅嗰度啊，因為深水埗嗰個師傅啊，咁早開嘅，今朝11點到啊，未開啊嘛，咁啊去咗個大角咀個咩富多來商場嗰度有個整錶阿伯噶嘛，咁啊證明佢啲掂喎，係嘛？初以為又要拎翻去原廠，啊跟住佢揾個風筒吹下佢，又畀佢搞掂。佢話我呢隻錶唔係防水啊，自稱防水30米，呢個拜高錶真係唔掂。個機芯啊正啊，係嘛？大日曆真係雙槍大日曆嘅喎，跟住仲要逆跳星期喎，啊未睇過逆跳啊，睇下點樣逆跳嘅先。12點啊先跳呢個，應該1點呢個就咁噗咁跳翻過去嚇。1點半至2點，哦咁樣1點半咁跳翻過去，第一次睇嘅真係有趣有趣。呢度啲紅色嘢都唔知咩嚟嗰啲，唉，吹脹嘅。今日星期二啊嘛，教佢跳翻去星期2先。呢隻原來1點半跳喎，跳咗星期2啦。星期2深夜，你教翻而家呢個時間先，今晏晝4點半。啊，放大會冇玩啲啊！嗰啲唔知咩嘢。而家中午12點，而家係4點半。4點29分半，差唔多10秒啦，撳翻落去。
差唔多4點半，我慢咗少少。唉，佢今日係28號，我掹出一格，細力一格，跟住向下轉就係咩㗎嘛？佢轉返佢28號。嗰個大日曆其實真係幾堅嘅，啊，雙雙大日曆喎。我哋盡量慢慢轉啊，唔係快得滯，可能會轉彎佢。28，OK，啱唔啱先嘅？46分，過少少46分半已經。算啦，我哋就咁啦。Good。